明晨使返工，食西北風，中意就發下夢，唔使開會，唔使怕老闆發瘋，留喺屋企高歌跳舞，洗衫炒餸，回望以往條事業線作路。哇！條線咁長嘅，埋床起西裝，唔使着西褲，撻返對涼鞋。曾經精英可知道，太多苦衷，都幾陰功。如日方中一眨眼，找邊夕陽，仍沒察覺已消失青春夢。過去我不懂，退休啦，仲有乜嘢做？喂，3缺1啊！到晏晝已經可打着個。喂，又北圈啦，執位啦！揼下波鐘，雙手有7對等碰，哪怕要通頂等到懵。碰紅鐘，碰白板，喂，發財啊！碰東，碰南，西碰啊！雙翻北碰，哇！大三元，大四喜，發啦！喂，老友記，你呢套好似係大上弓啫喎。埋藏於心中，記憶中用風暴中，老闆那面容，仲黑個爆缸。各位高管可知道我的苦衷？真係冇陰功。凝望簿仔，想起了昔日花，冇提啦，留在眼角，一絲絲有花有紅，冇眼睇咯。過去我不懂，收山啊，仲有乜嘢夢？白日忙碌，哪有意想不到的結局？日日都打着局咯。以往等收工，又再 OT 太傷痛，每晚要叫妻等放工。唔好做啦，老公。個個都咁諗，人老咗仲有乜用？有冇差用啊？我要去改寫這結局，喺屋企太舒服啦。我要在家中為揾2餐再加餸，下餐食龍蝦，再要叫妻等放工。老婆啊，今晚我又要加班捱夜啦，記住留返2條菜，半兜鹹魚俾我啦。啲鹹魚白菜都凍晒啦，衰講。唉，條事業線都係唔好咁長好啲。